嗱，前日咧就有位男粉絲張先生問老夫子，話想買條翡翠手鐲送俾個老婆嘅，預算唔高，少萬。佢仲千叮萬囑叫我冇搵太貴，因為呢個咧就已經係差唔多成半年嘅積蓄嚟噶啦。嗱，我只能夠講咧，張先生對屋企人真係好好。嗱，老夫子咧一定會幫佢搵翻條預算符合、品質又好嘅俾佢。嗱，因為咧我好尊重呢種人。我啱先就翻咗工場嗰邊搵咗塊細板出嚟嘅，符合張先生嘅要求嘅。張先生佢自己又揀啱呢個位置嘅。跟自己又落咗訂，我依家就即刻幫佢壓出嚟，一陣間同大家睇下個餅壓出嚟效果點樣嘅。嗱，依家個餅就已經 cut 咗出嚟啦，我哋一齊睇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嗱，依家個餅咧睇起身就係完全好完美嘅，一啲問題都冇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將個毛坯壓出嚟先。嗱，依家個毛坯又已經出咗嚟啦，我哋睇下入邊內邊嗰啲構造冇咩問題先。嗱，依家個邊個啱啱好密七嘅，多啲都冇嘅。所以可以直接起貨得噶啦，我哋睇下有冇內嘅之類啲嘢，內外都完美嘅啦。我依家就即刻攞起貨，鋪埋最後條沙就得噶啦。依家啲水頭已經全部出晒嚟，你睇條色帶位，條色帶位一眼就睇出嚟，跟絲綠，但係一得條啫，搞掂整埋張砂紙嘅，它就能拋光。哇！依家啲光棍出咗嚟啦，幫佢拋靚啲啊！因為張先生當時講過，千叮萬囑一定要揀啲做靚啲。呢條手鐲張先生佢老婆收到肯定好中意嘅，搞掂。嗱，依家條貨就已經起好啦，我哋一齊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啊！哇，不得了啦，真係好靚麗啊！係咪講緊你哋咧？嗱，起完貨之後咧，佢個肉真係好細膩嘅，底妝好乾淨，兼且啲顏色又好均勻，總老肉細講嘅就係呢種啦。嗱，就好似喺萬路湖游緊水嗰種感覺，真係好適合呢個夏天佩戴嘅。嗱，因為張先生咧，佢自己都知道，所有人都係可以靠自己，但係自己係冇得靠任何人嘅。嗱，男人要嘅好簡單，就一句理解就夠啦。嗱，認同嘅就分享俾你身邊個男人啦。嗱，好似呢種湖水綠嘅翡翠手鐲咧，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，即係如果各位睇啱又或者中意嘅話咧，就跟住老夫子打4個字，我要一隻，等我嚟幫你哋安排。